Hello，大家好，咁好多謝大家睇我哋嘅片。咁如果未 subscribe 嘅朋友呢，咁記得 subscribe，咁同埋要 like 我哋嘅片啦，share 多啲俾你身邊嘅朋友。上一集呢，我哋就幫呢部 Copen 呢一齊換咗油啦。咁我哋呢一集呢，就會同佢呢換埋個火嘴嘅。咁我哋會同個 Copen 換呢 RX 火嘴。咁 Copen 呢就需要換呢90020呢一隻嘅。咁個火嘴其實喺邊度換？就係 engine 啦。咁呢個係入偈油嗰個位置啦，油尺啦。個 engine 呢一度呢，就係1、2、3，就3支火嘴嘅。咁你會見到有灰色、啡色、灰色呢3個插頭，咁就係㗎啦。咁換火嘴其實要點樣做呢？咁首先呢，我哋呢就需要呢將每一個開嗰個火嘴呢，嗰個螺絲呢3口除咗佢，然之後呢掹咗個線插佢，跟住將個開拎出嚟，再用火嘴匙放入去扭翻出嚟。咁呢一架車呢，就需要咩工具？我哋而家展示俾大家睇睇先。咁其實呢，換火嘴嗰個工具呢就唔多嘅。咁頭先講咗啦，每個開呢都有一個螺絲呢，確保個位置係收得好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只需要一個10號啦，係啦嘅士巴拿，我嚟鬆呢啲螺絲嘅。咁鬆完之後啦，咁我哋就掹呢個插頭啦。掹完之後呢，咁成個開呢就可以拎出嚟嘅。咁拎咗出嚟之後呢，咁我哋就係要鬆個火嘴啦。咁個火嘴呢，咁就係好似螺絲咁樣收實嘅。咁而家呢一支呢，就係啱啱新買嗰個90020嗰個啦。咁其實呢，嗰個火嘴呢，就喺入面嘅。咁我哋鬆咗個開呢，我哋就需要揾支火嘴通，或者呢啲嘅火嘴匙。咁 Copen 呢，就係用緊16mm 嘅火嘴通嘅，見係一樣嘅。咁我哋呢，就將支火嘴通攝落去呢一個開入面個位，跟住呢，就扭佢出嚟啦，好似鬆螺絲咁樣。嗰個情況呢，其實就係咁嘅。嗰個火嘴喺入面啦，你就插個火嘴通入去，咁樣插入去，跟住鬆螺絲咁樣扭佢出嚟。扭鬆咗之後呢，點解用火嘴匙同火嘴通呢？你見到啦，嗰支火嘴呢係唔會跌落嚟嘅。佢入面呢有一個膠圈啊，嗰個膠圈呢就愛嚟呢俾嗰個呢個，佢就可以咧攝住嗰個火嘴嘅。咁所以鬆完之後呢，可以抽起個火嘴。咁抽起咗個火嘴之後啦，咁我哋換個新火嘴啦，吸入去，就將佢咧放翻入去，扭翻緊佢。咁點解你見到我哋點解會有2支唔同嘅嘢呢？因為咧有陣時咧呢架車就容易搞，有陣時有啲車有啲位置咧落呢支火嘴通嘅話咧，我哋上面咧仲要駁一個駁頭嘅。咁嗰個駁頭咧有機會咧俾上面呢啲位置咧阻住，咁從而咧有陣時要用呢個，有陣時就用呢個。咁所以我哋一次過咧就展示晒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咁而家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馬上大家一齊換火嘴。咁我哋要鬆個開上面呢啲螺絲先啦。咁我哋先鬆最右手邊嗰一口。咁我哋一齊睇睇咧，行咗2萬公里嘅火嘴嘅情況。咁2支火嘴啦，左邊支係新啦，將會換嘅 RX， 右邊咧係行咗2萬公里嘅火嘴。咁見到明顯地咧係有損耗㗎啦。
咁如果大家係第一次換嘅話呢，咁記得同新舊火嘴比較下，睇下你啲位呢啱唔啱，係咪可以互換嘅。然之後呢，就將支新嘅火嘴呢上返落去火嘴嘅位置，跟住呢，就將個電火蓋呢放返入去，插返住支火嘴，放返口螺絲，插返嗰個電線插。咁就完成咗第一支啦。然之後呢，做中間嗰支。嗰個做法呢，就同頭先一樣嘅。首先鬆咗粒10號嘅螺絲啦，即係開嗰個啦。然之後除個線插，拎起個點火蓋，放入火嘴通，將火嘴扭出嚟。裝上新嘅火嘴，咁裝完個火嘴呢，我哋首先唔將個蓋放返入去先，我哋呢將第3支蓋嗰個線插呢拆開先，因為嗰個蓋未裝返呢，係好容易呢就可以拆到個線插，如果唔係呢，就好難㗎喇。咁我哋拆完個線插呢，我哋就可以繼續呢將第2支蓋呢放返入去啦。放完個蓋呢，我哋跟住就插埋個線插，跟住就可以收返呢個口螺絲啦。拆第3個蓋嘅螺絲，拎起個蓋，放個火嘴匙入去，將個火嘴拆出嚟。檢查下個火嘴，睇睇有冇啲滲油現象啦，個盤頭咁啊，同埋睇下嗰個火嘴嗰個情況。咁跟住咧就可以將新嗰個火嘴咧收翻落去啦。最後檢查每一個蓋啦、蓋嘅線插啦，同埋壓住蓋個口螺絲係咪上緊？咁就搞掂晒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差唔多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咁記得 like 我哋嘅片啦 ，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，同埋撳埋隔離嗰個提示鐘仔。咁有新片呢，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哋噶啦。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